韓國電影《2020》終於要喺香港上映啦！禮拜六嗰日，主角姜河那同埋導演李秉憲一齊出席咗首映活動。姜河那就大 show 佢嘅招牌笑容。哇！冇諗過連導演都咁靚仔喎！佢仲大 show 佢喺戲入邊嘅招牌動作。喺佢哋同啲 fans 合照嘅時候，導演亦都好 gentleman 咁俾啲 fans 企喺姜河那側邊，係大會叫返佢先企返去中間咋，超有風度啊！就喺舉行首映開幕儀式嘅時候，姜河那俾彈出嚟嗰塊板嚇親，真係好可愛啊！之後佢又再一次俾人嚇親啊！今次就係彩炮，佢仲嚇到拍心口添，唔知係咪俾人嚇一嚇呢？佢捉走嘅時候竟然成啖飲晒杯香檳喎，連導演都望一望佢啊！佢哋做訪問嘅時候 keep 住有講有笑，真係超 nice 啊！金宇彬、姜河那同埋 2PM 俊豪三人喺電影入邊嘅犧牲演出，真係會令你笑足全程。我哋睇嘅時候真係睇到拍爛手掌啊！電影《2020》會喺6月18號正式上映，係 fans 就唔好錯過啦！